一時一時啦，一時一時開唔開心咯。我哋好需要大家幫我哋去訂閱我哋嘅38蚊呢個嘅計劃啦。咁我哋期望起碼有16000人。有化寶盤燒嘅，成本燒咗，起碼燒咗冇咗啊嘛，唔會俾人揾到炒到啲乜嘢啊咁樣啦。同埋食下啲最貴嘅嘢啦，係啊，即係咩咁貴啊？即係譬如一打開個餐100幾蚊就食咯，係咪先？係咯，唔知聽日會唔會得食噶嘛，係咪先？嗰樣嘢我暫時就冇乜補充，因為又冇乜回應，好唔好啊？頭先我哋上過去睇嘅嗰度應該係1樓1嚟嘅喎，係嘛？冇得揼骨嘅嗰度。OK，咁我再了解下先啦，好嘛？好，你有冇咁嘅習慣㗎？其實去1樓1嗰度，你係咪有咁嘅習慣？有冇習慣啊？我都話我冇補充啊。早前網媒 Channel C 母公司老闆涉嫌造假數騙取1200萬，100%擔保特惠貸款被捕，29名編輯部同事總共被拖欠66萬底薪。斷供強積金咧，你就唔能夠喺破險基金嗰度攞啦，只能夠咧債權人去排隊去攞，咁但係即係佢可能仲有其他債務分派俾其他債權人，仲攞到咧就好難講。